擊呢一個美女廚房，哇！呢兩個唔知喺度做乜鬼？哇！嗱呢個咧就係呢個唔知係大廚定助廚啊嚇，唔好理啦，我當你係大廚啦，因為你讀家政噶嘛。嗱呢度咧，哇幾犀利啊！未試過咁大盤蛋啊真。呢鑊蛋犀利啊！落咗幾多隻蛋啊10隻。哇！太稀，我覺得要再加蛋幾犀利啊！仲話要再加蛋添喎！哇！呢個助廚曾經收過家政㗎，你睇下佢幾有板有眼，哇！唔係因為打開有一彈油哇！唔係喎。哇！好驚啊！我250毫升啊，唔係300毫升啊，350毫升。250毫升用7隻蛋。哇！好有鑊氣啊！果然係大廚中嘅大廚，勁啊！